好啦，國內玩完呢，就開心返香港啦。咁啊，一定要經過呢個叫拱北隧道咁啊入呢條隧道啦。咁啊，上次睇完我喺香港過關嗰套片之後呢，咁大家都覺得有啲用啦咁希望呢條片都幫到大家。咁有啲 fans 呢就話可唔可以睇下喺珠海返香港係點樣啊咁樣。咁留意下呢條片啦，好冇？好，出拱北隧道之後呢，就要貼住左邊行啦。咁玩完啊，梗係用返個地圖就 set 返個香港地址，跟住等佢帶返你返香港，係咪？咁未必係最好噶，應該係 set 呢個港珠澳大橋口岸係最好噶。咁啊，make sure 呢，佢會帶返你去呢個關口嗰度先啦。跟住行右邊接客區，客車出境通道。右邊啊，左邊個送客平台呢，係俾啲車呢落完客就走噶嚇。跟住貼返個左邊，就去嗰個出境通道同埋個送客平台。嗱，啱啱呢家右邊呢度呢，就可以落返停車場嘅嚇。嗰度有個停車場係可以泊車呢，同埋都係可以外接客嘅。泊住右邊兩條線行啦。繼續行小客車出境通道或者送客平台，就右邊嗰兩條線。繼續沿住小客車出境條路行啊！嗱，唔好出咗去最右邊嗰度上咗橋啊，嗰度唔啱㗎。繼續行小型客車條路啊！嗱，今日嘅情況又係可以呢，冇客就行左邊，直入去㗎啦。右邊呢，就係送客平台，咁可以喺度擺低你嘅乘客啦。好，落完客呢，就一個 U-turn，跟住就跟返條隊，又係去做嗰啲程序啦。打開車尾箱啊，開啲車窗俾佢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啊，咁樣啲例牌嘢啦。好啦，跳過咗啦，咁跟住就係又係入部機裏邊咁啊，同你喺香港過珠海做嘅動作就一樣噶啦。搞掂開閘，咁啊揸架車出去咯喎。跟住呢，就去返個上客區度俾你嘅乘客上返車啦。如果想睇返部自助過關機點樣運作呢，可以睇返我上一條片。不過依家唔需要再用黑馬㗎啦。OK，話咁快就上返車啦，咁就可以開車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跟住呢都會有一啲分叉口呢可以睇下嘅，先再上返去港珠澳橋嘅。提多次啦，如果前面有車呢，真係等佢走咗落埋閘嗰條柱上返嚟先好入啊！呢下我話順利啦，但啱啱隔離架車呢，又係要褪嚟褪去都出唔到。好似經常都會發生呢個情況，所以大家可以小心啲。好，跟住呢，右邊啊，拍住右邊就去香港澳門㗎啦。有啲朋友呢會問喎，咁我喺珠海返過嚟，我又唔返香港住，我想去澳門點呢？咁你一陣間就會見到個路口呢，係可以返去澳門㗎啦。差唔多到啦，嗱就喺呢個位啦。呢架車左邊轉嘅呢，就係入返去澳門㗎啦。咁我有 ETC 就揀返條自動通道過啦，好方便嘅。
如果條片幫到你，subscribe 下我個 channel 啦，唔該晒。